黐。呢個世界上有冤鬼、有蛙鬼、有奸鬼、賭鬼、盞鬼，仲有鹹濕鬼。有衰鬼、有煙鬼、攝青鬼、生鬼、撞鬼，撞着個冇失鬼。醉酒鬼、吊香鬼、走死鬼、假鬼、真鬼、亂撳鬼、打鬼。問你究竟搞乜鬼？乜鬼係天才？乜鬼係白痴？扮懵定蠢材，冇咁易會知。阿茂知知，天才與白痴，你知定我知？天才與白痴，冇咁易會知。天才與白痴，呢個世界上有堅嘢，有流嘢，有精嘢、和嘢、渣嘢，仲有大鑊嘢啊！有衰嘢，有好嘢，有筍嘢、貴嘢、賤嘢，最就叫做賴嘢啦。醒胃嘢、淋嬸嘢、正斗嘢、靚嘢、傑嘢，最爽就撈粗嘢，確係認真唔少嘢。乜嘢係天才？乜嘢係白痴？扮懵定蠢材，冇咁易會知。阿茂知知，天才與白痴，你知定我知？天才與白痴，冇咁易會知。天才與白痴，天才與白痴，天才與白痴。姐，哼，賣班表演啊？嗯，你兩個有冇牌？搞牌得唔得啊 ，Sir？你咁風趣，唔做小丑啊，真係嘥咗你噃！攞牌嚟！阿添啊，你估咩事咧嚇？喂，追飛仔啦！聽日我唔得閒送你，我要打腫啊！你豬乸都唔睺啦！或者生人頭豬腦咧，錢足你啦！你就發啦！醫院一份，阿媽做問米，豬籠入水咁。唉，揾幾錢啊？我真係開車啦！聽住啊！我而家告你無牌駕駛，你走得去邊啊？我有牌㗎。你有牌，你又搏命走做咩啊？哦，我嗰個朋友冇牌啊嘛，我驚你拉佢啫嘛，對唔住啊。唔該啊，阿添，你幾點鐘翻工啊？9點啦。哼，真係奇怪，我邊度9點半㗎喎？你話點解啊？
因為你個表流嘢咯。喂，你唔好咁招積，有1975個人等緊你份工㗎。呢度咧就係第4號病房啦。佢哋嘅病態咧係比較輕微啲嘅。頭先你見到喺隔離室嘅病人就比較嚴重啲，有攻擊他人身體嘅可能性嘅。所以4面牆都有乳膠，等佢哋唔會撞傷自己嘅。請過嚟呢邊啦，請。佢係有精神分裂症嘅，佢中意戴住頂綠帽唔肯除嘅。請過嚟呢邊啦，請過嚟。呢個病人咧，自從試過自殺之後咧，就神經失常，成日都以為自己死咗嘅，時時都用白布冚住自己嘅。請過嚟啊！請。兄弟，你做咩啊？真係過癮啊！你聽下，你話出唔出奇啊？一啲都聽唔到，有乜咁出奇啊？就係啦，我聽咗幾日㗎啦，一啲都聽唔到。你話奇唔奇啊？食藥啦。食藥啦。唔使錢㗎喎。你仲有冇啊？請問呢個病人係咩事啊？哦，佢肚痛啊！佢尋晚發夢吞咗個7磅重嘅大西瓜啊嘛。發夢夢到啫，點會肚痛㗎？佢今朝要醒咗，唔見咗個枕頭啊！哎呀，咁得意嘅，點解呢支探熱針個頭咁大粒㗎？我都未見過嘅。哦，呢個係美國最新運到嘅，喺呢度探江門㗎嘛。請。神啊！有冇搞錯啊？1246，唉，我都話買佢嘅啦。好死唔死啊！呢日話5號後勁好，會爆冷，等我落重注，而家連孖 Q 都輸埋啊！啊，連孖 Q 都輸埋？唉，咁至激氣咧。咦？頭先嗰條好似唔係血管，係氣管嚟喎。點解你唔早啲講㗎？睇下補唔補得翻先啊！嚇！呢度咧係手術室啊！佢哋喺度做緊心臟移植手術。全個東南亞區啊，淨係我哋有呢種儀器嘅啫，多得閣下同埋各位名流捐助啫。我哋出去外邊睇下嚟。乜啲醫生割緊症都打電話嘅咩？嚇！哦，呢個係非常之大嘅手術啊，所以我哋嘅醫生咧不停咁打電話俾各個嘅名醫一齊會診啫嘛。哦。呢度係腦電圖室啊！每一個病人入院咧，我哋都要驗下佢腦部電波，睇下正唔正常。我嚟同你哋介紹啊，呢位係黃醫生。阿黃醫生啊，佢哋係周先生同埋周夫人啊。素養素養。麻煩你講解下俾佢哋聽。好啊，腦細胞咧嚇
每秒鐘都放出不停嘅電波嘅。嗱，每一條線咧都係代表腦嘅一部分。譬如第3條線咧就係代表視覺啊。嗱，我試俾你哋睇下嚇。百比通，你擘大對眼啊！你眯翻埋雙眼啊！嗱，一個人眯埋眼同埋擘大眼，佢嘅腦部電波反應已經有咁大差別。哦，如果佢瞓着覺，有冇反應啊？有，乜嘢時候都有啊！哦，睇呢啲圖，知唔知呢個人諗緊乜嘢咧？原則上就唔知，不過有時睇慣咗咧嚇，就知知地嘅啦。百比通，叫你唔好成日諗住女人咧。冇啊，我諗住八姨婆啫嘛。從腦電圖睇嚟，呢個人有冇問題？通常要經過詳細分析先至可以知道嘅。不過就咁睇嚟咧嚇，就冇咩問題。如果冇問題，佢又點會黐咗線？通常如果腦電圖顯示佢冇問題咧，咁即係話佢個病源咧嚇，唔係機能上嘅問題。咁以後我哋咧就可以由心理上進行治療。請跟我過嚟呢邊。好。喂，嗰個周新史做咩㗎？哦，以前喺新界擔豬潲啫嘛，而家發咧。發？佢做咩發㗎？賣油啊！喺阿拉伯賣油啊？唔係，喺印度啊。印度啲油賣嘅？你識乜嘢得嘅？好多嘢我都唔識添。嗯，咁鬼大樽藥我嚟做咩？係安眠藥。咁大樽安眠藥用咩食死人啊，大佬？唔係我嚟食嘅，係俾啲病人瞓唔着我嚟數噶嘛。數下數下咪攰咯，攰咪瞓得着覺啦嘛。有搞錯啊！阿添，呢件衫污糟咗，同我攞去洗要幾耐？1個禮拜啦。1個禮拜咁耐啊？趕住用㗎喎，最快要幾時啊7日啦。7日。阿添，上帝創造呢個世界，連埋人喺裏邊，唔使7日就做好晒啦。咁點同啊？我洗啲衫件件都乾乾淨淨嘅喎，你去上帝做啲人個個都黐線嘅喎，你唔想嗰邊望下？阿添，啊你呢個人啊，翻工等放工，放工係等出糧，出糧等開台，你喺處做咗成年啊，一啲用都冇。嗰滅火筒我買成年冇用過咯，咁你又唔抌咗佢？阿添，我話俾你聽啊，你呢份工啊有1975個人等緊我份工，你知就好。今日恒生指數係幾多啊？仲係170啫，爸爸。仲係170嘅，唔使怕，唔使怕，上帝一定會保佑我哋起到1700嘅，起到1700嘅。話唔定1700都會㗎，爸爸。啊？乜你哋通通嚟晒係唔係啊？係啊，爸爸。咁鋪頭咪冇人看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爸爸。咁一日咪要蝕幾廿蚊皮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爸爸。你哋通通趕嚟送我鐘，係唔係啊？係啊，爸爸。唔係啊，爸爸。老婆。爸爸。爸爸。爸爸。唔該拍銀檔啊，趕住收工啊！啲菩提子佢唔食㗎啦，係嘛？你有冇搞錯啊？點解又係我嘅？討厭啊！你點解中意揀呢笪地方啫？一啲情調都冇啊！呢度仲話情調唔好，你睇幾幽靜啊！
而且最緊要你老公實唔會撞入嚟啊嘛。有時我見你一個人走入嚟做乜嘢啊？哦，我嚟研究針灸啫嘛。研究針灸要入嚟呢度嘅咩？哦，生人啊邊度肯俾我亂吉啊？揾啲死人嚟吉下啦。你學針灸有咩用啫？哦，如果我研究到針灸，將死人吉得翻生啊，就可以去美國氹下鬼佬啦嘛。美國有咩好喎？哦，正所謂日本老婆中國廚師，美國人工啊嘛。到你啦。嗯。點算？做咩嚟？啊，對唔住，我眼花啫。咁大隻蛤乸，隨街跳喎！你睇下，呢次正式俾人食雙辣啊！有咩咁好笑喎？笑啦！你仲慘啊，倒瀉籮蟹啊，衰佬！佢叫陳強，1年前佢發現老婆俾綠帽佢戴，所以神經失常。你又已經入咗嚟1年啦，想唔想出院啊？出院之後，你準備做咩啊？我想翻屋企。翻屋企之後又做咩啊？我想見老婆。你點解想見老婆咧？因為我可以踢下佢屁股啊！踢下屁股。請你冷靜啲，冷靜啲咧。呢幅圖似咩咧？好似屁股。如果呢個係屁股啊，咁旁邊嗰啲咧？花。屁股旁邊點解有咁多花㗎？
因為我老婆嘅屁股俾我踢到開花，踢起踢。等佢住多個時期再驗啦。你寧願食啖蘋果，呢個係要張100蚊紙咧？你知唔知道100蚊紙比蘋果好好多㗎？我知，不過我知你實唔會俾100蚊紙我㗎。相信冇咩大問題㗎啦。係啊。如果我真係俾100蚊你咧？梗係要100蚊紙啦，好食好多㗎嘛。等佢住多3個月，再同佢檢驗啦。哦，我知道啦。嚟。佢正話接入嚟嘅。你姓咩啊？唔記得啦。你老豆姓咩啊？我老豆姓乜嘢？同我有咩關係？呢啲咩嚟㗎？係無價寶啊！無價寶？邊個俾你㗎？三寶太監鄭和，佢話西洋經過香港嗰陣時啊，佢俾過我㗎。佢點樣入嚟㗎？佢隨街打女人，仲隨街執垃圾啊！你做咩隨街打女人啊？你知道嘛？女人就係最忘恩負義嘅，知道嘛？要俾啲厲害佢睇下先得㗎嘛。點解女人係最忘恩負義啫？唉，20年啦，公主佢都係唔話俾你聽。公主係邊個嚟啊？公主咧，公主佢就係全世界最靚嘅。不過佢而家唔理我啦。佢係你邊個啫？哦，係咪佢係公主，你係駙馬咧？你冇事啊嘛？呢個係危險人物嚟㗎，即刻送佢去隔離室，等個黃醫生同佢檢驗一下腦電波啦。今日真係撞鬼啊！食飯啦！嚇？你有乜嘢咁好笑啊？冇嘢啊，送飯俾你食啊嘛，牛肉飯啊！
你知嘛？莎士比亞佢講過啊，如果有人一邊笑咧，一邊送牛肉飯嚟俾你食啊，咁佢後邊啊梗係有把刀噶噃。你聽過未啊？聽過啦。咪你知道莎士比亞係邊個咩嚇？賣牛肉㗎係嘛？我都唔記得咗啦。你打電話俾邊個啊？女公主咯，你知道嘛？你知道乜嘢？啲公主啊嘛，打俾全世界最靚嘅公主啊嘛，係嘛？係啊，公主係最靚嘅，公主係最可愛㗎。我知道咧，你識得佢嘅，係嘛？誒，你同我攞樣嘢俾佢好嘛？啊！嗱。你知道規矩啦，有咩筍嘢撈到啊，6-4分賬啊！我係6，你我係4啊！你知唔知你個人好有幽默感嘅啫？我知道好耐啦，所以我最憎。嗱，筍嘢啊，拎佢洗啦。你係咪有嘢送俾人呢？冇啊！我而家打電報警告緊個人啊！係咪公主啊？點會係公主咧？公主係全世界最可愛嘅人啊嘛！我而家警告緊嗰個啦。係咪王子咧？皇帝啊？唔係。係咪駙馬咧？咦？呢隻嘢有冇睇頭啊？呢啲咁嘅石皮啊，通街有得賣，最多咪值幾廿皮。我以為好通透啊嘛。呢隻杯有冇用啊？嚇？呢隻杯啊，講笑咩？尋晚我同老婆打交啊，打爛咗幾廿隻，而家仲有幾廿打，你要唔要啊？留翻俾你老婆啦，佢今晚你要用啦。誒，喂，呢啲嘢你喺邊度得翻嚟㗎？呢啲啊係正嘢嚟噃。值幾多錢啊？呢一隻本來應該係明朝青花宣德琵琶繡帶紋，值幾多錢得㗎？呢啲繡帶紋嚇？哇！嗱，呢個本來係一個扁平啊，又係明朝宣德時期嘅。嗱，你睇下，哇，海龍紋噃。嗱，你睇下呢個胎啊，係官妖嘢嚟。呢幾廿年嚟，我好少見到咁值錢嘅嘢啊！咁值幾多錢得㗎嚇？值幾錢啊？犀利咯！嗱，你聽住啊，呢幾件都係江西景德鎮嘅官妖嘢嚟嘅，你知道嘛？當時三寶太監7次下西洋，帶咗大批嘅瓷器出國，但係又帶咗各國嘅顏料翻嚟啊，所以當時景德鎮嘅出品係特別靚嘅，頂呱呱。景德鎮定深圳至得㗎，值幾多錢啊？嚇？呢兩件嘢而家咧，照而家嘅時值啊，係啊，倫敦上個月先至拍賣過一件，有一個日本仔買咗，最少係值幾廿萬啊！
嚇做咩啊？嚇？喂，值幾廿萬係嘛？即刻過水啦，8折啦嚇！你都傻嘅，呢兩件嘢唔爛就值錢，而家得翻幾塊碎片，有咩用啊？嚇，咁值幾多錢啊？送俾我老婆都嫌吉手啊！呢啲嘢係邊個俾你嘅？你咪理咁多啊！係我爺俾我嘅。喂喂，你有冇搞錯？呢啲嘢係幾百年前嘅噃，你係爺啊？今年幾多歲啊？我老豆都死鬼咗啦，我點知佢老豆幾多歲啊？冇乜筍嘢。有個明朝嘅錯體銀啊，值幾廿萬㗎。嗱，拎去洗啊！喂，你有冇搞錯啊？明朝嘅銀仔點解有個英女王像喺書㗎？就係明朝嘅時候印錯咗個英女王像落去，咁你又咪錯睇啊？拎去洗啊！老友啊，整碗細蓉酒青加辣椒啊！就佢都要碗飛沙走石啦。哦，得啦。咩叫飛沙走石啊？即係淨係飲湯咁解。你唔使咁招積，我下個月喺報告書上面啊，加多句你欺騙病人財產咧，咁你執定包袱就得啦。係咪最多人唔撈？仲有啊，我加多句病人死後個個變晒冇牙老鼠咁咧，咁你唔死一身殘咯。大佬，你想點啊？頭先你見到我唔係撈到咩粗嘢㗎啦。你冇啫，你阿爺大把嘛。鹹鴨蛋啊！你嗰500歲嗰個爺啊，佢包袱入邊啲嘢咧，我哋呢世打跛腳都食唔晒啦。你明啊？明。 6-4啊。好啦啩，大佬。喂，我尋晚發咗個夢啊！你估我夢見啲乜嘢啊？你夢到咩？我夢到我自己醒咗。咁你估下，我醒咗之後，發現我做緊啲乜嘢嗱？你做緊咩？我發現我又喺度發緊夢啊！你估下我夢見啲乜嘢？你夢見咩？我夢見嚇。我夢見我度跳叉叉叉嚟啊！叉叉叉，有啦有啦你坐低先啦。唉，其實啊，叉叉叉已經係落伍㗎啦。而家最興嗰啲呢，就係功夫舞啊！Everybody was kung fu fighting。黃醫生啊，幫我打支麻醉針好唔好啊？揾咩啊嚇？我跌咗個隱形眼鏡，你有冇睇到啊？眼鏡隱形嘅點揾到嘅啫？唉，近視真係論盡嘅。你又唔食多啲魚？食魚可以醫近視嘅咩啊？咁你有冇見過貓戴眼鏡啊？阿添啊！咩啊？我套衫洗好未啊？琴日星期日點樣洗啊？星期日唔使洗衫嘅咩啊？星期日你嘅上帝都休息啦，何況我啊？唉，你咁搞法啊，盞成世掃垃圾㗎咋？你唔使旨意升級啦。哎呀！黃醫生啊，假如一個人死咗，佢個腦仲會唔會諗嘢啊？嗱，睇你所謂死嘅定義係乜嘢啦？通常如果一個人嘅心臟停止跳動啊，即係斷咗氣啦，佢個腦細胞仲可以活動一個時期嘅。咁即係一個人啱啱死咗，佢個腦仲可以諗嘢嘅噃。一個正常人嘅腦細胞大概仲可以活動一個短時期嘅。咁即係一個人死咗，佢啲家人喺旁邊喊苦喊忽，佢都聽得到嘅噃。
可能嘅，但係佢肉體咧就唔可能有任何反應嘅啦。我哋仲有啲雙歡噃，你睇唔睇啊？你阿爺真係奇怪，收埋咁多爛嘢。不過全部都係明朝嘅青花官妖嘢嚟嘅。如果完備嘅話，緊要咯，值幾百萬到。而家即係中張頭獎馬標，爭個字。哼，真係奇！你兩次攞嚟嘅都係明朝嘅正嘢，但係全部都打爛晒。唔通你阿爺嫌錢聲，冚唪唥打爛晒佢？我諗，你知唔知啲人點解腦充血㗎？點解？諗嘢諗得多啊！係咪呢兩個？係啊。喂，好唔好味啊？淡淡地啦，大佬。哈！俾個老嘢吹脹喎嚇，究竟你有冇查過佢係邊個嚟嘅啫？我查過啦，咩記錄都冇，淨係話佢黐咗線，隨街打女人，仲語無倫次，成日話自己係咩三寶太監鄭和喎。係咯，佢有咩成日打電報俾個公主啊咁樣嚇？係啦，一提起公主佢開心噶啦，一提起駙馬咧佢猛打人。哈！究竟公主駙馬係咩人嚟嘅咧嚇？唔係啦，我哋一定要查清楚佢來龍去脈啊！佢嗰批嘢最少值幾百萬噶嘛。咁嗰陣啊，我哋仲使乜對住班神經佬啫，係嘛？一於去西班牙嗰度買翻間別墅，嗰陣我哋就疏乎個韓德啦，係嘛？疏乎個韓德。係咧。你想買乜嘢啊？我買飛機啊！呢架飛機值1000蚊噶噃，買唔買？買啊！呢個病人仲有乜問題啊？你買飛機嚟做乜嘢呢？飛上天啊！哦，邊個話俾你聽呢架飛機飛得上天㗎？係超人話得嘅。咁你知唔知道呢個世界係冇超人嘅呢？邊個揾我？啊？有冇搞錯啊？洗銀紙都要訓練嘅，真係唔知邊個黐線啊嚇！唔練習啊洗銀紙啊，咁將來佢哋出到社會又點能夠適應喎？將來佢哋出到社會啊，你試下俾啲銀紙佢洗睇識唔識洗啊？阿添，你唔好口花花啊！話你聽啊，你份工啊有1975個人排隊等緊，總之就誒，鄭和過嚟呢邊啦。你過嗰邊幫手。哦。想買啲咩啊？
我有40蚊，我要買呢嚿石頭。買嚿石頭做咩啊？收埋佢。收埋啲石頭，不如收埋啲錢。好多人有錢都唔使啊，即係同石頭一樣啫。咁咪係啊！誒，我知你收埋好多石頭啊，係咪啊？你收埋喺邊度啫？講俾我知，等我睇下都好啊！你問咁多做乜嘢啊？你估而家喺度玩緊問答遊戲啊？黐！啊，係啊，我哋玩下問答遊戲啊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！我以前時時都同公主玩問答遊戲㗎啦。點玩法啊？嗱，我哋一人問一個問題，邊個唔識答咧，就輸40蚊。唔制得過。誒，不如咁啊，我答唔到，俾80蚊你；你答唔到，俾人40蚊我，咁唔制得過啦啩？咁都好啊。好啊，嗱，咁我問你咯喎，三寶太監啲古玩收埋喺邊處啊？咁你知道收埋喺邊處咯喎？我唔知啊。唔知係輸80蚊。哦。到我問你咯喎，你知唔知喺邊處啊？哦，我都唔知㗎。嗱，輸翻40俾你咯。誒，我問聲你啊，你係咪好中意銀紙㗎？梗係啦。嚇，我知道地方咧有好多銀紙㗎喎。邊度啊？你聽住啊。首先咧，爬上去獅子山。然後喺山嘅另一邊咧，就爬翻落嚟。喺山嗰度，你會見到個窿，捐入去啦。跟住你哋會見到個山谷，你哋行落去。就會見到另外一個窿，捐入去啦。跟住咧，你哋就會爬上一條好高嘅樓梯，冇把辛苦啊，頂硬上，爬上去，幾大都要爬上去。你哋會見到另外一個窿嘅，捐入去。唔好捐錯窿啊！最後就捐翻出嚟。行過去馬路嗰邊，跟住數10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抬頭一望啦，嗰度就會有大把銀紙㗎啦。嗰條友黐咗線都識得整蠱人喎。係啊。錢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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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錢最折墮，趴低危契過，陳前拗頸多，生仔都諗過，阿女大肚餓，屋租到要拖，有乜嘢會令你心花怒放？諗得多準至緊顛顛喪喪。有咗佢就
個月啊，仲想添埋6添啊！使乜衰到通街偷搶騙當？冇咗佢，就算幫夫有你嗌冤枉。今日有冇打電報俾公主啊？梗係有啦。佢有咩講啊？講啲好重要嘅嘢啊！公主係咪你老婆咧？借錢最易多，拋低藝係多，文字拗頸多。你做咩咁大人啊？生仔都諗過。我問聲你，你睇過《射雕英雄傳》未？嗰招咧就係叫做飛龍在天。公主都識得㗎，係我教佢嘅。你喺邊度教公主啊？喺海濱酒店。咩海濱酒店啊？哦，關你咩事啊？睇你個樣咧，梗係心懷不軌啦！等我整一招降龍有悔俾你彈下先。係啊！哎呀，快啲打電話送佢去醫院啦！呢度唔係醫院啦，傻女。有咩消息啊？有好消息，有壞消息。嚇？咁好消息係咩？好消息咪冇消息咯。嚇？咁壞消息咧？壞消息咪心臟病死鬼埋咯。嚇？咁我哋西班牙別墅咪冇晒行嚇？除非佢會翻生，曉講嘢啦。除非佢翻生講嘢。你諗緊咩啊？嚇！我諗緊，你諗緊咩咯？你諗緊咩啊？我諗緊，你係咪諗緊我諗緊嗰啲嘢咯？你諗緊咩啊？我諗緊，你係咪諗緊我諗緊你諗緊嗰啲嘢咯？仲衰過念經啊！西天師傅仲喺床瞓喎，佢話唔見銀紙咧，就冇晒精神。聽唔聽見啊？拎20蚊出嚟，放喺回魂劍下啦。嗱，佢話見到銀紙咧，西施都可以同你分喎，何況話去揾一隻鬼魂，閻王保佑你全家都安穩。上咗嚟啦，有咩同佢講啊？我想問佢4重彩買乜嘢號碼？陽間跑馬佢本來都唔過問，不過1368都會有可能。聽唔聽見啊？1368啊！閻王話：聽日仲要糴米㗎，你喐親手咧，我就打到你失魂。阿媽，我想借你把回魂劍用下啫嘛。
請個牛鬼蛇神開路啊！又請到東海龍王嚟助陣啦，又請到西天師傅佢叫鬼魂啊！點知西天師傅咧就喺床上瞓喎，佢話唔見銀紙咧就冇精神啊！西方，你喺度做咩啊？你喺度做咩啊？我入嚟研究一下，我入嚟研究一下啦。你研究咩？我想召佢鬼魂上嚟，或者佢肯講啲古碗收埋喺邊度咧？切，就算鬼真係上你嘅身啊，你都聽唔到佢講咩啦。我用錄音機啊！唉，呢個唔係信嘢邊得㗎？嚟幫我手試下用針灸就好啦。你未見過點知唔得咧？我話你聽下，我媽養大我都靠啲味嘢㗎啦。睇住你啊！各位牛鬼蛇神開路啊！有錢咧，世事都要陪你瞓啊！不過唔見銀紙咧，就冇精神啊！聽唔聽到啊？銀紙啊，收銀啦，啊！揸住路前向師傅問啊，點知佢又話要多廿銀啊！廿銀啦，廿銀啦，你係邊位啊？我點知我係邊個啫？我都未上身。喂，咪搞搞震啦，自己呃自己，嚟啊，幫我手仲好啦，揸住啊！針灸咧嚇，就用針吉嚟溝通人體嘅經絡系統嘅。呢個咧叫天泉穴。呢個咧嚇，天府穴。咁就會翻生㗎啦。哦，根據本書講，就算唔翻生，都識得同我哋傾一陣偈，傾一陣就夠啦嘛。呢個係清靈穴。有冇事啊嘛？離譜㗎，你得唔得㗎？有冇搞錯啊？係，你睇住啦。你喺度做咩？我已經死咗咯，我唔喺度瞓邊度啊？黃醫生有冇簽死亡證俾你啊？冇。冇醫生簽字寫得咁容易啊？返入房瞓啦。哦。盡信書不如無書，今次我啊自己嚟。咁跟埋最後一個月啦。等陣。唔係搞我啦！嚟！呢個合白穴，我吉。西班牙別墅有冇晒行啊？好啦。黃醫生啊！假如一個人死咗，佢個腦仲會唔會諗嘢啦？睇你所謂死嘅定義係乜嘢啦？通常如果一個人嘅心臟停止跳動啊，即係斷咗氣啦，佢個腦細胞仲可以活動一個時期嘅。咁即係一個人啱啱死咗，佢個腦仲可以諗嘢嘅噃？一個正常人嘅腦細胞大概仲可以活動一個短時期嘅。咁即係一個人死咗。佢啲家人喺旁邊喊苦喊忽，佢都聽得到嘅喎。佢心臟停咗，所以斷咗氣啫。佢腦可能仲會諗緊嘢嘅噃。不如拖入腦電波機試下啦，得唔得㗎？得唔得都試下啦嘛，好過冇晒希望啊！嚟啊！
佢仲有反應喎，佢真係未射得晒嘅喎。咁咪即係寫咁絕嚇？哇！呢副機好嘢噃。唔係副機好嘢，係因為我根本就係天才啊嘛！真係陰公啊！到而家先發現我真係天才啊！喂，天才，咁呢條線點解啊？哦，即係話個腦入邊咧，其中有一部分啊，仲會諗嘢啊嘛！哇，好嘢喎嚇！咁佢諗緊咩啊？我點知啊？你唔知佢諗緊咩，咁我點知啲古玩收埋喺邊度啊？嚇！鄭和，我知你聽到我哋講嘢，我哋而家想幫你，你係咪有緊要事要同公主講啊？你要幫我哋合作啊！如果唔係，我哋幫駙馬唔幫你噶啦。佢同平時一樣喎嚇，聽親公主嘅名佢就歡喜，聽親駙馬名佢就發火噶咯噃。我而家問你一個問題，如果你答係咧，就諗住公主；唔係咧，就諗住駙馬。啊，我哋試下，我係咪男人啊？佢又話唔係喎。呢條友仔死鬼咗都識整蠱人喎。咁又唔係啊！你個樣油頭粉面，有時都幾難分噶喎。我似女人？唔係，女人似你啫。你係咪收埋好多古玩啊？佢又話唔係喎。呢條友仲識得講大話添啊！喂，你究竟有冇嘢講俾公主聽㗎？話俾我哋聽，好唔好啊？我要揾公主返嚟，你講俾佢聽，好唔好啊？佢話好噃，我哋一定要揾公主返嚟。佢咪同你講過咩海濱酒店嘅？海濱酒店咁大，點揾啊？我哋扮遊客，周圍問下人咪得咯。我樣點似遊客啫？你換個套阿爺嘅西裝，孭翻個相機咪似咯。喂，今晚收工整翻40圈啊！唉，咪搞我啦！連輸咗2晚，真係行衰運嘅。前晚啊，臨收工嗰陣，有個假佬行埋嚟，叮一聲咁問我有冇見過老婆，咁啊輸到我窿。跟住尋晚啊，臨收工啊，又有個假佬行埋嚟，又係叮一聲咁問我有冇姑娘喎，又輸到我仆啦。今晚咩事啊，大佬？請問呢度有個人叫公主啊？唉，你話死唔死啦？而家又有個假佬行埋嚟問我有冇公主喎，你打埋嗰份啊 ！Coco 話 hotel des, okio janai, imai sama einai, jamada dete iki。你唔好咁衝動，佢頭先好似講廣東話咋係嘛？廣東話？喂，我哋呢度啊，點會有公主啊？
嚟過嗰邊周圍問下，一陣喺泳池嗰邊等啊。係，唔該你幫我查下呢一本簿有邊個住客叫公主得唔得啊？對唔住，我哋公司規矩係絕對唔可以公開住客嘅秘密嘅。不過呢，公司嘅規矩啊，係睇情形嘅啫啊。但係道德上我唔可以咁做嘅咧。道德係睇人嘅啫。喂，最近有個阿拉伯王子同埋公主嚟度假，過幾日咧佢就同基辛格開會噶啦。嗱，佢哋話明唔見任何人噶，你梗係記者頂啦，係咪啊？啊，唔好話我講啊，106。喂，裏邊有兩個怪人喎嚇！咩話？咩怪人啊？呢個世界上有精仔、有懵仔、有叻仔、散仔、賭仔，仲有戇居仔。有衰仔、有好仔、反骨仔、癲仔、蠢仔，仲弊過敗家仔。細蚊仔、臭飛仔、招積仔、靚仔、打仔，亂咁出刀仔。問你點敢亂生仔？邊個係天才？冇匙羹，啲湯點飲喎？用住飲筒先啦。我用住飲筒先喎。天才與白痴，你知定我知？天才與白痴，冇咁易會知。天才與白痴，呢個世界上食咩啊？有冤鬼有蛙鬼，有冇大肉飯啊嚇？對面山嗰啲大排檔就有啦。我有咩想問下你啊？你喺呢度做啊？你識唔識一個人叫做公主咁咧嚇？公主呢度所有嘅人有邊個我唔識啊？可唔可以介紹我識啊？有，不過貴啲喎。冇所謂啦，貴啲係咪？咁我就收翻你2個月。2個月冇所謂啦。咁你坐陣先啦，我做啲清蒸田雞腿俾你食。好食啊！快啲走啊！你哋2個記住啊！我呢次嚟度假一定要保守高度秘密，千祈唔好俾啲記者入嚟啊！我最怕嗰啲蘇聯佬、法國佬、日本佬嚟冤住我嘅。你哋話係嘛？係。唔係啊！我最怕嗰啲美國佬啊！佢哋最冤氣㗎啦！而家咧，我中意將啲油價要加就加幾加，中意又降一降，好似跳 Tango 咁樣，boom boom boom， 遮 boom， 都唔知幾鬼爽。你哋話係嘛？唔係。係啊！睇下邊個嚟？請問公主喺度嘛？你係記者啊？係啊係啊。你都傻㗎，飛飛啊！即係啲六萬你死咁啊！我點知啊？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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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人哋唔肯，你又唔好夾硬嚟啦，鹹濕鬼啊！嘿哥仔啊，食咁多田雞腿，你顧住生春啊？乜你就係公主啊？嚇？你要我做公主又得，做王子又得，隨你中意啦。不過我自己係中意做公主多啲。咁你識唔識得個50歲嘅胡鬚佬啊？嚇？咪猜，50幾歲嘅伯爺公有乜好玩啫？我最中意你哋後生仔㗎啦。田雞腿留翻俾你食啦，我費事生春啊！課程差不多完畢啦，聽日我帶你哋出海，你哋最緊要記住，每一個氧氣筒可以支持1小時。到時咧，我會叫你哋開咗後邊嗰個後補掣，開掣之後仲有15分鐘氧氣，咁咪大把時間上翻船咯。小姐，如果到時我哋嘅後補掣壞咗啊，咁我哋點搞啊？呢啲情形好少發生嘅，今年都係浸死過2個人啫嘛。啊？咦？咩嚟嘅呢？哦，呢個可能係第3個啦。嗱，你哋聽住嚇，我哋喺水底唔可以講嘢，只能夠用手號。根據國際手號咧，咁樣咧即係 OK，咁樣即係 no，咁樣咧即係好凍，咁樣咧即係嗌救命，咁樣咧即係翻上船啦。哦，咁樣係咪即係肚餓啊？咁樣即係講粗口。對唔住。喂，大佬啊，用手咪得咯，使乜下下都用鉗唔論盡㗎？你有冇搞錯啊？我話呢度出咗名係講衞生㗎，每逢攞乜嘢啊，都唔准用手㗎。咁你去廁所使唔使用手啊？哈哈，你睇唔睇到我褲袋入邊綁住條繩啊？嚇！每逢我廁所嘅時候，只要我將條繩一拉，咪搞掂咯，使乜用手啊？嚇！咁你去完廁所點擺翻落去啊？哦，第二個我就唔知啊，我自己順手搞掂啦嘛，係嘛？乜啲眼鏡好似萬花筒咁㗎？唔好睇啊！摸錯門口。有冇消息啊？你咧？仲扮多去食飯啦！你乜嘢都冇鬼用㗎啦！有乜辦法啊？唔通周圍嗌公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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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咁啦嘛？鬼唔肚餓，即係搶仔食下先。乜檸檬水咁少檸檬㗎？糖都未落嘅。啲檸檬水攞嚟洗手㗎。有冇搞錯啊，大佬？又唔早啲講，你都冇俾時間我講。請問你哋頭先大聲嗌公主係咩意思啊？唔係你叫做公主啊嘛？哦，我姓鄭嘅，公主係我個乳名，係我爸爸先識叫我個乳名嘅，你哋點知㗎？
請坐請坐。請坐。你爸爸係咪50幾歲，滿面胡鬚㗎？係啊，乜你識得佢㗎？佢上個禮拜失咗蹤喎，你係咪見過佢啫？你唔好問我哋字，一陣話俾你聽。你可唔可以話俾我哋聽，你爸爸做咩㗎？我爸爸舊陣時係做電報生嘅，但係佢對於潛水好有興趣，於是就嚟咗呢間酒店度教啲遊客潛水，我就做佢嘅助手啦。咁佢點會神經失常嘅咧？我都唔識你哋嘅，點解要講咁多嘢俾你哋聽喎？你唔講俾我哋聽，我哋又唔供給你爸爸嘅資料俾你，大家都冇益嘅啫。係咁嘅。自從我媽媽死咗之後，我爸爸再冇結婚嚟養大我。但係唔知點解，佢真係好唔中意我認識男朋友啊！最近我想結婚，佢仲極力反對添，後來又笑我，話公主而家淨係掛住駙馬唔愛爸爸咯喎。我真係懷疑佢有啲心理唔正常啊！呢幾個月我哋時時嗌交，上個禮拜佢仲打咗我一餐，後來走咗去，一路到而家都冇返過嚟。呢次係佢一生人之中第一次打我。你哋係咪見過佢啊？係咁嘅。有一日咧，你爸爸入咗嚟醫院啊，嗰陣時佢神經啊。一包雲斯頓，成半個鐘頭至攞嚟，去美國買啊？哦，乜你叫咗半個鐘頭嗰陣？對唔住啊，唔係你㗎，嗰邊叫咗3個鐘頭啊，嗰邊先啊。爸爸。我已經帶咗公主嚟，你有咩同佢講啊？我而家問你一啲嘢，如果係咧，你就諗住公主；如果唔係咧，你就諗住駙馬。嗱，我哋而家試下喎，你淨係諗住公主先。喂，一啲反應都冇喎，佢唔會死得十足啊嘛嚇？冇錯啊！爸爸，你有乜嘢同我講啊？哇，好嘢喎！佢一開口就有反應咯喎。喂，鄭先生，你要幫我哋合作至得㗎，我哋冇辦法知道你諗緊咩㗎喎。嗱，你試下諗住公主。你而家試下諗住駙馬。喂，佢完全唔聽你支笛噃，咁點搞啊？鄭小姐啊，呢個腦電圖機發出嚟啲聲音咁似電報密碼咁嘅。你話你爸爸以前喺船上做過幾十年電報生㗎，佢臨死之前有成日話要打電報俾你嘅。佢以前有冇同你打電報㗎？有啊，我好細個佢就教我㗎啦。好多時佢自己出海潛水，都中意打電報翻嚟同我傾下偈嘅。啲聲音咁似電報密碼，屌佢唔會用個腦嚟打電報俾你咧？有可能㗎，你俾張紙我，等我試下翻譯。
佢講咩啊？佢叫我原諒佢喎。爸爸，我會原諒你嘅。係咯，無謂喊啦嚇！我講個笑話你聽好唔好啊？琴日咧有個人走我隔離個魚塘嗰度想偷魚咯喎，點知俾人一捉住就問佢：喂，你揸住魚絲喺度，你係咪想偷魚啊？佢話唔係啊，我想浸死條黃犬啫嘛！笑死你！你爸爸梗有好多遺產留俾你啊！你生活唔使憂啦嚇。佢冇乜嘢俾我，酒店有宿舍俾我哋住。佢只係剩低一啲潛水嘅儀器，同埋一隻出海用嘅遊艇。遊艇？係啊，你哋幾時得閒揾我？我帶你哋遊船河。聽日好唔好啊？嚇！玻璃樽都冇過啊，何況古碗？唉，你爸爸平時有冇咩嗜好啊？譬如玩下雀咁啊？冇啊。咁玩下古玩啊？都冇啫。咁佢咪好悶？佢淨係中意去潛水嘅咋。好多時天冷冇客，佢都中意一個人去潛水嘅。咧上個月啊，佢仲自己時時過去嗰邊潛水添啊！佢做咩過嗰邊啊？佢話嗰邊海底有隻爛船喎。咁佢咪喺個爛船度撈到咩翻嚟咧嚇？咁你唔落去睇下？冇佢咁好氣。喂，我唔識游水喎，大佬，揾條命搏啊！揾條命搏都要㗎啦！你仲想唔想要西班牙別墅啊？莎士比亞都話啦嘛，寧願浸死又好過捱窮。啊，咁啊嗰個賣牛肉佬講咁鬼多嘢㗎，浸死咗西班牙別墅有咩用啊？唉，咁容易咩？一年至浸死幾個人，或者浸死幾個人都有我份呢？一年有幾個人中亞標又唔見你中？搏搏啊！喂，你啲咁嘅細路仔潛水眼鏡邊度得㗎？用呢啲啦。因為我啊，我向阿興嘅。係咪呢兩個？係啦，冇錯。呢條係淡水筍殼嚟，淨係西貢同金邊至有嘅啫。咁點解你抌咗佢？人哋喺咁遠游水嚟嘅，咪俾條山路人行咯。哦。人皆尋夢，夢裏不分西東。片刻春風得意，未知景物朦朧。人生如夢，夢裏輾轉吉凶，沉落不堪苦困，未識苦與樂同。
天造之材，皆有其用。振翅高飛，無需在夢中。南柯長夢，夢去不知所蹤。醉擁他朝醒覺，是否跨鳳成龍？造之材，皆有其用。振翅高飛，無需在夢中。何必尋夢？夢裏甘苦皆空。勸君珍惜此際。自當欣慰無窮，何必尋夢？呢個你嘅，呢個我嘅，呢個你。哇！今日海底嗰啲主單度值幾千萬話。咁係啊，呢個我嘅。喂，大件你愛晒，細件你俾晒我，咁點搞啊？唉，有你着數，仲有人揾你笨，知唔知古玩好似女人咁噶，越嬌小玲瓏啊，越值錢㗎。咪啦，我最中意肥婆嘅，留翻俾你啦。哎呀，搞錯啊！嚇？偵探部，唔該你兩個跟我翻差館。嚇！我哋犯咩罪啊？喺本市50里範圍之內嘅嘢，無論係海底抑或陸地，都係屬於政府嘅，所以呢度啲嘢通通都要充公啊！我哋唔知道犯法嘅噃，大佬嚇。哦，唔知唔緊要，個賊喺未偷嘢之前，都係話唔知道偷嘢係犯法嘅咧。不過坐完監就知啦。我哋冇偷嘢噃，我哋不過喺海底撈啲嘢上嚟，數有幾多件啫嘛。我伸隻手入你個袋度攞啲銀紙出嚟數下，咁得唔得？哦，我哋幫政府揾到咁多寶物，唔通冇啲份啊？根據法例喺10日之內，如果冇人認領嘅，咁你哋可能得一半嘅。哦，呢啲嘢係三寶太監500幾年前尋噶啦，唔通會翻生嚟認領咩？咁你哋可能分一半。哇！一半都有幾百萬噶咯喎嚇。係啊，我哋幾時有錢攞啊？如果有就快啦。嗯。咪啦。早晨啊。李護士，你最近成日遲到早退喎，你唔係中咗4重彩，唔想做份工啊嘛？唉，黃醫生，一個人啊唔係一定要中4重彩至發嘅。我最近啊心情欠佳，所以咪遲啲翻工啦。你心情欠佳，我睇你神不守舍就真啦，你好自為之啦。
醫生啊，佢錫我一啖喎，佢黐線㗎。佢唔係黐咗線，佢係色情狂。李護士，你呢個月尾出埋一糧啊，下個月唔使翻工啦。唔翻工好閒啫，我得閒唔好去西班牙睇鬥牛。拜拜。大佬咁多單，你話邊單啊？你唔知咩單？唉，我係話呢單啊，點啊？哦，呢單你冇事啦。探長，軍火專家有啲嘢介紹俾你。好啦，探長。哦，有啲咩古靈精怪嘅嘢介紹俾我啊？探長，我發明咗架相機，一撳個掣就有啲黑墨噴出嚟，噴喺個賊身上，成年都洗唔甩㗎。哦。探長，你撳錯咗個掣啊！前邊嘅掣係噴前邊，後邊嘅掣係噴上邊嘅。阿輝啊，你嚟咗5年㗎啦，你除咗撞板嘅嘢之外啊，仲有咩嘢識啊？嚇？有啊，探長，我發明咗件避彈衣，機關槍大炮都打唔入㗎。唔信你試下啊，好犀利㗎！佢又話機關槍大炮都打唔入嘅。佢話機關槍大炮打唔入，即係冇話手槍打唔入。哦，即刻執咗佢，寫佢因公殉職啦，啊？誒，即刻帶人冚咗呢檔私檔啊！四重彩孖 Q， 即刻同我去落咗佢啦！兩樣都即刻去邊度先啊？咁你話邊度先啊？私檔冚完啊，仲有四重彩嗰鐘啊冇得落，梗係買馬先。咁就梗係啦，所以你撈死晒都撈卒仔就係咁解啫，快啲去啦！探長，坐低坐低。香港唔同英國，同性戀係犯法嘅，你兩個知唔知啊？探長啊，第3個 file 啊。叫埋嗰3個股東佬入嚟啦。係咪呢兩個嘢啊？係啊。唔係啊，係個胡鬚佬嚟㗎。做咩探長嚇？係咁嘅，先幾排呢有一個胡鬚佬攞咗一紮明朝嘅青花去佢哋古玩鋪嗰處賣噃。佢話喺潛水嘅時候呢，發現海底有一隻明朝嘅沉船。咁如果佢哋有興趣嘅，佢可以落去撈俾佢哋嘅。咁佢哋信以為真啦，就發咗矛咁落去撈咯喎，仲咁平咁買咗佢添，以為呢一次係實撈粗嘢啦。點知撈起上嚟，發覺全部都係假嘢，係佢自己等落去嘅啫。佢拎去古玩鋪賣嗰幾塊呢，先至係真嘢嚟。我跟咗你哋好耐噶啦，我初時以為你哋兩個都係同謀嚟嘅，但係而家睇上嚟，你哋都係蒙查查想發達嘅啫。同你攞下口供先啦。咁我哋唔係咩獎金都冇晒嚇？下次英女王嚟，話唔定俾個獎章你添。
醫生啊，你尋日叫我月尾出晒啲糧，唔使翻工啦。你同我講笑啫，係咪啊？講笑？你有時間不如去西班牙睇鬥牛啊！唔係，我意思話，如果我冇得撈咧，我就喺新界看牛啦。你買定條牛仔褲就得㗎啦，就嚟全世界都黐晒線啊！阿添啊，你鎮定啲啊，唔好再諗咩公主駙馬啦。駙馬？咩駙馬？嚇？邊個係天才？邊個係白痴？白懵定蠢材？冇咁易會知，阿牛自知。天才與白痴，你知定我知？天才與白痴，冇咁易會知。天才與白痴。呢個世界上有冤鬼、有蛙鬼、有奸鬼、賭鬼、盞鬼，仲有鹹濕鬼。有衰鬼、有煙鬼、攝青鬼、生鬼、撞鬼，撞着個冇失鬼。醉酒鬼、吊香鬼、走死鬼、假鬼、真鬼，亂咁鬼打鬼。問你究竟搞乜鬼？乜鬼係天才？乜鬼係白痴？白懵定蠢材？冇咁易會知，阿牛自知。天才與白痴，你知定我知？天才與白痴，冇咁易會知。天才與白痴，呢個世界上有堅嘢，有流嘢，有精嘢、和嘢、渣嘢，仲有大鑊嘢啊！有衰嘢，有好嘢，有筍嘢、貴嘢、賤嘢，最就叫做賴嘢啦。醒胃嘢、淋嬸嘢、正斗嘢、靚嘢、傑嘢，最爽就撈粗嘢，確係認真唔少嘢。乜嘢係天才？乜嘢係白痴？白懵定蠢材？冇咁易會知，阿牛自知。天才與白痴，你知定我知？天才與白痴，冇咁易會知。天才與白痴，天才與白痴，天才與白痴。有精仔，有懵仔，有叻仔，散仔，賭仔，仲有戇居仔。有衰仔，有好仔，反骨仔，癲仔，蠢仔，仲弊過敗家仔。佢仲有反應喎，佢真係未死得晒嘅喎。咁咪即係死咁血嚇？哇！呢副機好嘢噃。唔係副機好嘢，係因為我根本就係天才啊嘛！真係陰公啊！到而家先發現我真係天才啊！有乜嘢會令你心花怒放？諗得多總之更癲癲喪喪。有咗佢，就算打跛雙腳都冇相干，冇得擋，冇得擋。阿添，呢件衫污糟咗，同我攞去洗要幾耐？1個禮拜啦。1個禮拜咁耐，趕住用嘅喎，最快要幾時啊？7日啦。7日。阿添，上帝創造呢個世界，連埋人喺裏邊，唔使7日就做好晒。咁點同啊？我洗啲衫件件都乾乾淨淨嘅喎，你去上帝做啲人個個都黐線嘅喎，你唔想我變望下？
裏邊有兩個怪人喎嚇。人皆尋夢，夢裏不分西東。片刻春風得意，未知景物朦朧。人生如夢，夢裏輾轉吉凶。沉落不堪苦困，未識苦與樂同。乜嘢係天才？天才。乜嘢係白痴？白痴。否定蠢材，冇咁易會知。阿謀自知，天才與白痴，你知定我知？天才與白痴，冇咁易會知。天才與白痴，天才與白痴。